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Cindy 探訪嘅，我係主持人 Cindy。Cindy 咧今日咧係嚟到咗中山嘅觀嶺啊！相信一直有 follow 我嘅朋友應該知道，我之前出過一輯係拍觀嶺嘅，咁我拍嘅咧係4單位，有89方同98方嘅3房，同埋120方嘅4房啦。咁今日咧主要嚟呢度影嘅就唔係我哋4職單位啦，係影我哋嘅大平層，做到咧5房2廳3衛4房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大平層單位係近期先加推嘅，咁所以咧帶大家嚟一睹為快嘅。咁除此之外嘅話咧，如果話之前有 follow Cindy 嘅，應該知道觀嶺嘅位置。咁呢一段嘅話，大家先唔好心急，都聽一聽啦。因為有新嘅朋友入翻 Cindy 嘅 video 嘅話，咁佢都唔知道觀嶺嘅一個地理位置嘅。咁同大家介紹下觀嶺嘅地理位置先。觀嶺呢邊咧，佢係位於我哋嘅中山市東區同埋火炬區嘅一個交界位置。咁佢地屬咧係火炬區位置嘅。咁佢同時咧都係好接近我哋嘅東區，就係交界嘅，所以佢享受嘅配套咧其實係市區配套嚟嘅。同時咧都位於我哋嘅博愛路啦，同埋我哋嘅南愛環嘅交界不遠處，所以嘅話，無論我哋想去南愛環，去到沙溪又好啦，接連翻我哋去翠亨新區又好，即係去到我哋馬鞍島嘅碼頭嗰邊，都係非常之快嘅。咁如果去碼頭嗰邊嘅話，由我哋小區出發過去嘅話，大約我咧都係20分鐘嘅車程嘅咋。咁如果話我哋由博愛路嗰邊去嘅話咧，就可以去到我哋幾大嘅 shopping mall 啦。有咩咧？就係我哋嘅 Coco City 啦，大家耳熟能詳嘅一個復活城啦。咁開業嗰下，大家都知道人山人海，包括埋依家人流都係非常之旺嘅。另外咧，仲有我哋嘅遠洋商圈噶啦，咁遠洋商圈咧，其實就係位於我哋嘅一個咧中山市東區嘅行政服務中心隔離嘅啫。咁呢幾個 shopping mall 同埋行政中心遠洋商圈嗰一邊，全程嘅車程嘅話都係10零分鐘嘅咋，你就可以到達噶啦。咁滴滴嚟講嘅話，都係10零蚊，你就可以去到呢幾大商圈噶啦。咁呢幾大商圈樓下全部都係有翻我哋香港嘅一個直通巴士嘅，無論係翻旺角又好啦、元朗又好啦、觀塘又好啦，都係有對應嘅巴士可以坐嘅。另外話，如果話我想去深圳玩啊，或者我想去福田口岸嗰邊過關，咁呢邊有冇直達車啊？咁都係有嘅喎。由我哋呢個小區咧去到我哋東區嘅行政服務中心嘅話，10零分鐘嘅車程。然之後我哋喺嗰邊上車坐我哋深中直達快線嘅。咁呢一邊嘅話咧，全程嘅車飛啊！如果你單次買票先38蚊，如果你買月票嘅話，3個月咧翻嚟10次往返啊！咁佢一張飛嘅價格咧，先至係28蚊嘅咋。所以話 location 嚟講嘅話咧，大家係完全唔需要擔心嘅。咁除此之餘嘅話，我哋翻去福田口岸嘅一個成本過關嘅話係最平嘅。好啦，咁除咗我哋嘅深中快線同香港直通巴士之餘，啱先我哋所講嘅碼頭嘅話，又搭船嘅話，由馬鞍島呢一邊嘅話，到我哋香港嘅中港城全程嘅話咧，都係1個鐘嘅咋。大家知道啊，係由我哋中山呢邊咧翻到香港市區喎1個鐘喎。咁呢一個嘅話係我哋咁多條路線咧最舒適嘅一條，就係搭我哋嘅船啦。因為佢嘅座位咧係非常之寬闊嘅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OK， 咁呢度咧係我哋呢邊嘅路網交通路線嘅一個概況啦。咁另外嘅話，啱先講到咧有3大商圈嘅，所以話吃喝玩樂同埋行街 shopping 睇戲，你完全唔需要擔心，呢邊仲係多種選擇多元化嘅。OK， 咁依家我哋嘅大平層加推啊，全部咧都係無批交付狀態嘅。咁我哋陣間去睇嘅我哋個示範單位已經係 design 好大裝修嘅。咁 Cindy 上去睇過啦，我覺得個 designer 咧可能嗰個空間利用未夠盡嘅，但係佢嘅日式風格咧係做得非常之靚仔嘅，即係個人嘅口味啦。呢啲裝修嘅嘢，所以話開發商呢邊無批交付到俾大家嘅話，都係希望大家可以進行一個個性化嘅定制嘅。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上去我哋嘅示範單位一睹為快。Cindy 探訪記，一個專業有溫度嘅置業頻道，快啲訂閱啦 ！OK， 咁依家咧我哋上到嚟示範單位啦，佢一共做咗咧係218方，做到咧5房2廳3衛4陽台嘅。咁首先入嚟嘅話，左右兩邊都有空缺位啦。咁左手邊尤其是呢一條咧，佢係差唔多成3個方嘅。咁右手邊咧，大約某1個方嘅呢個空缺位咧，係俾我哋大家使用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邊咧就得我哋獨門獨戶嘅啫。咁入翻嚟嘅話，大家睇
睇下一入嚟咧係一個比較闊綽嘅一個玄關位置。咁呢度咧佢係有一埲牆係我哋玄關嚟嘅。咁呢埲牆咧打唔到嘅，大家要知道。咁出邊呢一個玄關位已經係非常之大氣，佢係有差唔多呢度已經有成6個方㗎啦，所以呢度個玄關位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只不過咧，因為呢棵樹大家遮咗，所以覺得嗰個視覺感嘅話咧係冇咁強嘅。咁入翻嚟嘅話咧，喺我哋左右兩邊咁動靜分區係非常之明顯嘅。咁左手邊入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招待客人同埋我哋活動嘅地方。我哋嘅客廳啊、餐廳啊都係設喺呢邊。咁大家知道呢個係大平層啦，所以咧一般大平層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大家先嚟睇下我哋呢個客廳過嚟嘅話咧，佢做咗一個咧大 L 型嘅大 sofa， 咁拆開兩邊咁樣坐嘅。咁點解係咁樣去 set 咧？咁主要都係因為我哋呢個無敵嘅高爾夫球景，大家睇下望翻落嚟嘅話咧，可以俯瞰到我哋成個高爾夫球景嘅，同埋別墅景嘅。咁呢邊嘅話，我哋 set 咗呢啲 sofa 喺呢度，都係以我哋自然景觀作為我哋嘅一個咧電視背景。我哋平時就係放電視啊嘛，但係我哋今次咧係以自然風景咧去作為我哋嘅一個背景嘅，都可以知道呢個風景有幾靚。OK， 咁過到嚟嘅話咧，我哋呢邊咧係擺咗一個咧餐廳位置嘅，咁佢係 set 咗一條長條形喺我哋客廳呢邊。咁如果係 Cindy 佈置嘅話，可能咧我就唔會話 set 到呢一條喺呢個位置，我會將成個客廳咧推出我哋陽台位嗰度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我哋呢個陽台嘅風景真係超級無敵靚啊！大家過嚟睇下。咁呢個風景嘅話咧，都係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景，係全部盡收眼下，甚至乎比我哋客廳嗰個位置更加靚。而且樓下望嘅都係我哋成個園林嘅遠景啊！大家睇到未 ？Tennis 球場啊，同埋下邊嘅園林啊、別墅啊，全部都係一覽無遺㗎。咁所以呢個 view 嚟講咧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如果話我哋將呢一個托翻出嚟做一個落地屏幕嘅一個玻璃屏幕啊，哇！真係將我哋嘅自然景觀收納起身。除此之餘嘅話咧，成個客廳嗰個空闊感啊，你會更加之強。大家試諗下，我哋呢一個餐廳位置搬咗出去我哋嘅陽台位置之後，呢邊咧就冇咁多嘢遮住晒，咁啱好我哋呢個房出邊嘅話咧，就係過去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。OK， 咁入翻我哋嘅廚房嚟睇下先。咁由呢邊入嚟咧，我哋嘅廚房其實都唔細嘅，係個大 L 型嘅廚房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係做咗我哋嘅一個隱藏式嘅收納嘅。咁呢度有一個雙門雪櫃啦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佢係做咗上下嘅一個調櫃嘅。咁呢啲啦，大家可以睇到成條差唔多係有成5米咁長㗎啦。轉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大星盤嘅位置。咁呢度嘅話，成個廚房你唔好話2個人啦，4個人一齊喺廚房煮嘢都冇問題。咁出嚟嘅話就係我哋生活陽台啦。咁我哋洗衣機啊，同埋我哋嘅熱水爐啊，都放喺呢邊嘅。咁如果係 Cindy 嘅話，曬衫我會選擇喺呢邊。大家睇到啦，咁陽光咧都係可以照翻入嚟嘅。咁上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晾衣架嘅。咁呢邊嘅話咧，如果落雨，上邊咧都有牆擋住，啲雨唔會撇翻嚟。咁所以呢邊作為一個咧，我哋洗衣房同埋晾衫嘅位置係十分之靚仔嘅。OK， 咁過出嚟嘅話咧，我哋去睇下我哋嘅一個房間位置。咁由廚房過嚟隔離咧，我哋係有一個套房嘅。咁呢個套房咧，我哋可以作為兒童房。咁呢邊嘅話，大家睇到嘛？或者係作為一個長輩房嘅呢邊，其實作為一個兒童房、長輩房都 OK 啊嚇。呢邊嘅話咧係擺咗個尾半床，做到3邊落床位。大家睇下呢個3邊落床位，其實呢一邊嘅話咧，我哋其實係可以放一張凳坐喺呢邊嘅，因為由我哋呢個方位望翻出去嘅話咧，依然都係我哋嘅高爾夫球場景同埋我哋樓下嘅一個園林景色嘅，所以嚟講咧，我哋可以盡量將景色咧可以作為我哋一個休息可望可及之處嘅話，呢個戶型真係非常之靚仔㗎。咁入翻嚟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個
套廁套房位置啊，呢邊咧係 set 咗我哋一個電動馬桶嘅，入邊咧係做咗我哋嘅一個咧係沖涼房嘅。咁因為呢邊嘅話，佢 set 咗呢個沖涼房嘅位置唔係幾闊，但係到時我哋係無披膠褲，即係大家自由去 design 嘅。如果係 Cindy 嘅話，呢個淋浴間我會 set 得大啲。盡量咧會 set 到呢邊嚟，咁呢邊嘅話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轉角嘅洗手位，咁都係非常之 OK， 或者將個馬桶搬過嚟呢邊，然之後我哋嘅沖涼房喺呢邊，咁我哋嘅洗手區域咧就可以 set 喺呢一邊，咁樣嘅話咧，佢嘅成個空間嘅利用咧會更加之極致，而且佢唔會覺得逼仄嘅。OK， 咁出翻嚟嘅話，除咗我哋嘅餐廳同埋客廳位置。過嚟呢邊嘅話，其實呢度有埲牆嘅，咁佢係駁唔到，但係咧佢都係望翻我哋嘅高爾夫球徑，因為拉咗個簾，所以大家見得唔係好清楚。佢 set 咗一個咧日式嘅一個茶台嘅，咁如果話大家中意中式 feel 嘅話，陣時呢度擺茶台，即係我哋擺凳嗰啲咧，都係非常之 OK 靚仔嘅，空間都係十分之充足嘅。咁我哋由客廳過去右邊嘅話，純粹咧就係我哋嘅正區位置，中間咧係留咗一個入戶嘅，咁呢度咧係作為一個陽台送俾大家。入到嚟嘅話咧，係我哋嘅一個乾濕分區嘅公廁位置，大家可以睇下成個空間都係非常之 OK 嘅。咁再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真正嘅正區位置啦。咁呢邊嘅話係總共有3間房嘅，中間咧呢邊係設咗一個書房嘅位置。但係如果話屋企人比較多嘅話，呢邊可以作為一個單獨嘅房，因為佢空間係一啲都唔細嘅。大家可以睇下，我哋可以呢邊咧作為一個榻榻米嘅床嘅話，都可以做到尾半，或者話你唔做榻榻米床，我哋直接擺個尾白床，仍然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㗎。咁呢邊望翻出去嘅話咧，都係我哋嘅城市景觀 feel 嚟㗎。再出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咧兒童房位置或者係長輩房位置，咁Cindy會覺得呢邊更加適宜咧去做一個兒童房位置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兒童房嘅話咧，我哋需要書台啦，同埋咧一個更加俾到小朋友一個安靜嘅地方。咁出邊係有個我哋嘅一個陽台嚟嘅。咁呢邊嘅話咧擺咗一個咧雙人床嘅，即係我哋示範單位。咁其實呢邊咧，你擺到一個2米大床，做到3邊落床位都係完全 OK 嘅喎。大家睇下我依家嘅感官擺咗2張床，呢度肯定有2米幾㗎啦。過嚟嘅話，仲有3邊落床位咁闊，而且啊，我哋已經係做好呢個收納嘅衣櫃㗎。大家睇下，即係成排咧係已經做好咗，所以空間咧都係非常之闊綽嘅。大家睇到可能視頻睇到唔係好大，但係現實咧，我哋係無披膠褲嗰陣時，大家可以按照翻自己嘅 design 去做翻嘅。咁入翻嚟嘅話係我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個 designer 咧係將呢度拓寬咗，因為佢要放一個2米嘅大床。咁如果話大家覺得呢個唔係幾好，其實 Cindy 覺得呢個咧我哋可以話升翻上去，或者咧我哋做一個咧可以透光嘅一個背景啊，我覺得咁樣更加適宜。點解咧？因為咁樣嘅話咧，可能成個空間感咧會更加之強烈。咁入翻嚟嘅話咧，呢邊咧係擺咗一張咧2米嘅大床，做到3邊落床位。咁大家睇下，我哋喺左手邊嘅話，左右兩邊咧佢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。咁其實我哋無披膠褲嗰下佢係分開㗎，即係我哋由呢邊入嚟咧，呢度係有一個咧我哋嘅衣帽間。咁過到去嗰邊咧，呢邊咧先係我哋嘅一個廁所位置嘅。咁佢將成個我哋嘅主衛佢係打通咗，將我哋嗰個衣帽間啊托咗入嚟我哋嘅衛生間位置。咁成個主臥嘅話，佢嘅衛生間位置就非常之闊綽，因為佢可以盡收眼下我哋呢個浴缸，睇下。咁呢度擺咗個浴缸啦，我哋可以望住出邊所有嘅景觀，城市綠化景觀，大家睇下非常之靚仔㗎，而且係完全無遮擋。就算你呢度空溜溜嘅話咧，大家都係人哋望唔到你啊，所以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咁入邊咧係我哋嘅淋浴區啦，做咗一個雙人嘅一個洗漱台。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馬桶位置啦。咁出嚟大家睇下我哋由起身望翻出嚟呢個成個景觀，咁呢度咧都係 set 咗一個凳嘅。望翻出去嘅話咧，係我哋成個嗰個高爾夫球景觀㗎，而且我哋仲望到咧我哋嘅嗰條水景啊，睇到嗎？嗰度仲有一條水景嘅。
咁嗰條水景嘅話，佢係流動㗎，佢唔係一個死水嚟㗎，大家要知道係非常之靚仔㗎。OK， 咁我哋啱先咧已經睇完咗218方嘅大平層單位啦，唔知大家中唔中意呢個 view 呢？然之後落到嚟嘅話，我哋仲有咁靚仔嘅一個中式園林啊，所以真係非常之舒適嘅呢個小區。咁依家大平層嘅價格嘅話係2萬蚊起步㗎，咁現場嚟到嘅話肯定有驚喜嘅價格俾到大家嘅。不過呢，依家嘅話呢，佢呢一個大平層咧，佢係無批交付嘅，因為中意大平層單位嘅客戶嘅話咧，我相信你哋都中意佢無批交付，因為咁樣嘅話更加可以隨心所欲，定正我哋想要嘅一個裝修風格嘅。OK， 咁除咗大平層之餘嘅話，我哋呢個小區之前 Cindy 咧都影過一輯，佢仲有其他單位嘅，例如我哋89、98嘅3房單位，依家單價嘅話咧係108,888，咁佢仲送埋我哋6萬嘅家電禮包啊！咁呢啲單位咧全部都係大裝修嘅。另外嘅話咧，仲有我哋嘅108方嘅大3房同120方嘅4房單位啊！咁呢個咧係11,500蚊起嘅一個單價，佢咧係送我哋8萬蚊嘅家電禮包啊！咁除咗我哋218方嘅大平層無批交付咧，其餘單位全部都係大裝修嘅。咁所以話觀嶺呢度嘅話咧，無論大家想要4房抑或大房，都有俾到大家嘅選擇嘅。OK， 咁如果話大家對4單位咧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翻以前 Cindy 影嘅嗰一輯觀嶺嗰一輯嘅話咧，翻嚟睇，咁入邊咧有具體嘅示範單位嘅 video 嘅。OK， 咁如果話大家對觀嶺呢個小區感興趣啊，快啲 WhatsApp Cindy 啦！咁如果話你有其他嘅探盤需求嘅話，都歡迎你聯繫我噶。我哋呢期咧就到呢度啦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Cindy 探訪記帶你睇盡灣區北微路，想睇更多灣區樓盤，歡迎你聯繫我，只要你講得出，我就能探得到。